示範。首先，我哋嘅包裝裏邊呢就包括以下材料：手動車衣機、小捲線、小捲線固定桿、穿針器、線芯、線芯固定桿、鉸剪、針咁樣嘅。咁另外當然我哋有啲材料啦。咁而家我要用塊布嚟示範俾大家睇嘅。第一步呢，攞呢個嘅線芯固定桿，咁樣就插去呢個嘅線芯圈裏邊啦。跟住再插落去呢個車衣機嘅固定位。插實之後呢，呢一條線呢係需要穿過呢個固定圈㗎。記住條線呢係由下而上穿過去嘅。跟住呢，就要將呢條線穿過轉壓片，輕輕撳一撳實佢。咁記住啦，呢一個呢其實係咩嚟呢？就係轉壓片嘅鬆緊器啦。如果你塊布薄嘅話呢，就要較緊啲，咁就係擰向入邊嘅。如果你塊布係厚嘅話呢，就要較鬆啲，就擰向出邊嘅。好啦，然後將部車衣機反轉，咁你會見到呢，呢度有個勾，我哋係需要將呢條線穿過個勾度嘅。係啦，咁條線穿好，但係記住啦，條線呢係一定要由線壓片嘅方向穿過去對面個方向嘅，千祈唔好調翻轉。好，跟住我哋反翻轉部車衣機，然之後就穿線啦。我哋利用呢個穿針器，由外而內咁樣插去呢個針孔度。好啦，吉咗個穿針器之後呢，就將條線穿過個穿針器，然之後拉個穿針器出嚟。好啦，然之後將個車衣機面向自己，然之後最後一個步驟，剔起布壓片，將呢條線攞返出嚟。記住條線呢，永遠都係喺車衣機嘅左手邊嘅。成個嘅車衣穿線嘅步驟呢已經完成㗎啦。咁最後我哋檢查一次嗰啲線有冇甩啦，有冇漏。如果冇嘅話呢，就可以開始縫紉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縫紉啦。第一步呢，就係剔起個布壓片，將塊布擺落去布壓片裏下邊，然之後放翻低個布壓片。記住，永遠條線呢都係喺車衣機嘅左手邊嘅。咁同埋啱啱開始嘅時候呢，你都要捉一捉，用左手捉一捉實條線，然之後呢，好似用釘書機咁一下一下咁樣壓落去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其實塊布呢係會自自然然呢向左移，而你呢個車衣機呢亦都會好自然咁樣呢向右移動嘅。好啦，咁樣釘到咁上下呢，就去反向後邊檢查下布後邊啲線有冇甩啦。因為如果甩咗嘅話呢，我哋係需要補翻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嚟完成嘅時候呢，你見到去到尾咯喎條線，咁呢就撳實條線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再打多幾下嘅，因為陣間仲要打裂，所以我哋就要預長啲，大概咁多啦。然後攞鉸剪剪，跟住反翻轉塊布，攞支針喺呢個窿仔度，最後一個窿仔度挑一挑，等條線可以出返嚟。好啦，咁最後個步驟呢就係打裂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免穿針嚟嘅。咁我哋呢將條線呢咁樣對接，然之後呢將條線輕輕咁樣握喺個針頭個叉位度啦。好啦，握完之後呢，就將條線拉返過嚟，跟住之後吉落去塊布度，咁樣啦。然之後呢一條線打圈喺個針度打2個圈，然之後將嗰支針推出嚟，咁就成功打咗裂啦。好啦，如果發現呢跳線嘅情況底下呢，咁我哋嘅做法係點呢？首先反翻轉佢啦，喺呢一度呢一條線，我哋呢揾鉸剪剪咗佢，跟住
擰翻去後面，係，然後咧就將呢一個挑出嚟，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度前幾針嘅位置啦，一樣啦，好似之前咁樣補釘翻，咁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咁同頭先一樣啦，我哋收針嘅時候咧，要係反翻算法布，拉翻條線出嚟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披口嘅。咁另外啦，最後呢一啲嘅線頭咧，剪咗佢就得噶啦。